有啲朋友都舊生都問，其實阿 Sir 加息呢樣嘢，佢對樓價個殺傷力好大嘅咩咁樣？唔覺啊！呢段時間都知，過去呢段時間都有加息係嘛？咁都對樓價個殺傷力唔係好大啊嘛。咁我講就係話加一兩下息就唔大，但係如果處於一個加息周期嘅話就大咁樣。點解咧咁樣？因為好簡單就係話其實真係如果真係而家加息啦，我都講過啦，而家咁加上去嘅話。而家美元嘅定期存款都有4厘啦，已經係4厘幾。如果美國嗰邊再加息嘅話，我當咁樣睇啦，咁樣一直以為我哋買樓或者我哋租樓都係覺得咩啊？我租棟樓翻嚟嘅話，我俾咗就冇㗎啦，係嘛？我俾咗就冇咗㗎啦嘛啲錢係咪？所以好多老人家就話：喂，你買棟樓翻嚟供嘅話咧，你供極咧就都有供到本金噶嘛？你每個月係咪咁啊？低息嗰陣時係好爽嘅，真係低息嗰陣時我都試過2厘幾嗰陣時嘅供款㗎，就喺沙士個年度。哇！大佬供嗰筆錢，即係每個月供嗰筆錢嘅話，有6-7成係本金㗎，係好爽嘅，真係我絕對理解。但係問題話，首先加息嘅話，呢樣嘢就已經唔係啦，係咪？咁啊慢慢加上去咁樣，同埋我首先我好驚而家咧呢係即係話。個息口開始走翻以前個年代啊，即係話 P 加啊，慢慢發展落去。咁當然你話阿 Sir，你冇嚇我啊，應該未嘅咁樣。咁你當我即係誇張咗啦，咁樣嚇咁樣。但係99年仲係即係上世紀99年係10厘嘅，係 P 加嘅，買樓係要供10厘。到03年即係相差4年之後嘅話咧，供樓係2厘幾，4年內由10厘變2厘。市場嘅嘢。咁如果而家供樓3厘幾嘅話，要變翻10厘嘅話，4年後可唔可以？我唔知。我哋世事就係冇絕對，我哋就要防範，我哋要識驚，係咪啊？咁樣係因為我哋係一個成人，我哋有好多嘢要兼顧噶嘛，係咪啊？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擺埋唔好講加息，我唔係想講呢樣嘢，我係想講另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加息個勢頭一出現嘅話，譬如好似美金嗰個定期嘅話，去到5厘6厘嘅話，你諗下，如果你買棟樓，假設你有錢嘅，你唔需要，即係譬如話你有千零萬買棟樓嘅話，如果你千零萬擺落去美金嗰度收息嘅話，你一年收幾多息？你一年收幾多息？嗰個息口夠唔夠你租？夠唔夠你租金嗰年？係夠嘅，有突添嘅咁樣。咁即係如果從呢個角度嚟講嘅話，你都唔係冇公道㗎，你唔係即係你唔係話我白俾咗冇公道㗎，我根本我筆本金係擺咗銀行裏邊，我筆本金喺度㗎嘛，係咪啊？係咪先？我講乜嘢？你只不過呢個情況係錯過咗樓市升值嘅機會啫嘛，係嘛？但係咁，如果假如真係加息嘅話，樓市唔升跌嘅話，你而家呢個情況嘅話就好穩定㗎咯喎，係咪啊？係咪先？你明我講乜嘢？係嘛？如果樓市係跌嘅趨勢出現咗，而你而家息口係好高嘅話，係5-6厘嘅定期嘅話，你有1,200萬嘅話可以買棟樓，或者1,300-1,400萬買棟樓嘅話，真係有足夠現金。我擺定期嘅話，我收錢翻嚟去租嘅2年嘅話，租3年又好都好 OK 啊！我俾嗰筆錢係綽綽有餘㗎你仲有錢去旅行添㗎隨時。咁如果而樓市係跌啊嘛，我做乜買？係咪？我最驚係加息去到呢種咁嘅周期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各位，即係去到呢個咁嘅情況，呢個情況嘅話就不可同日而語嘅，對個樓市嗰個嘅樂觀程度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自己點解咁介意呢段時間開始個加息周期？其實你已經見到我開始已經我唔係而家講啊，我2個月前開始慢慢講，我好擔心。但係而家係一步一步好接近似呢一個情況出現，所以變咗就係話我不斷會係講咁樣。我又係嗰句，好似我啱啱拍嗰邊啦，即係講股市嗰邊。即係如果你唔啱聽，你覺得呢個好負面嘅情緒嘅話，請大家原諒我。我好難正面講嘅而家，因為大家都知啦，我唔係淨係成日講樓市跌噶嘛，我係會講樓市升噶嘛。舊年係咪啊？舊年又喺前年有啲舊新聞我阿 Sir 我爸爸媽媽都叫我咧唔好再租樓啦，不如供樓啦咁樣因為抵啊嘛咁樣即係唔好再白白喺度可以幫人供樓咁樣。嗰陣時我都講話真係要，如果你真係自住，真係要買噶咯喎。2年前因為價格跌啊嘛，低啊嘛，係嘛？咁樣我同埋我成日都話自住你冇得講㗎，你一定要買。你其實自住唔可以睇樓價㗎，高低嘅，係講你供款能力。因為點解你自住即係你自家，你自家即係話你有細路哥，係咪？你當然唔可以俾個細路哥成日走嚟走去搬嚟搬去㗎嘛，萬冇3千㗎嘛。
係咪啊？即係萬冇嗰單嘢就講真，嗰3000嘅話為咗個仔啊萬子學習㗎嘛，需要啊嘛係咪？咁嗰啲係奇葩嚟嘅啫，咁正常人嘅話細路哥唔應該搬嚟搬去嘅。我有個舊生都同我講過，即係話細個嗰陣時咧就係受盡係搬嚟搬去嗰種感覺，好辛苦啊覺得咁樣咁所以大個咧就點都好多儲錢都買個單位住，因為點解咧？真係唔想再咁樣搬嚟搬去咁樣。所以你自住如果係自家嘅話，你就咩樓價你都要買嘅，只要有能力就要買㗎啦，咁佢冇得講㗎啦。我成日都講咁樣，所以係咯咁樣。咁但係問題話，如果面對一個加息週期嘅話，我最擔心就係去到呢一個咁嘅情況，咁會唔會啊？咁樣你如果覺得唔會嘅話，冇問題嘅，真係我純粹表達係我自己嘅感覺嘅啫。咁樣絕對可以錯咁樣。呢個亦都可能有啲能人異士，因為咧好老實講，喺呢3個月裏邊有一個係講啱咗㗎，下邊嘅意見就係講話咧。我好記得，我唔記得咗邊個，但係問題嗰個真係講過一句説話就話，比特幣如果去到8萬蚊嘅話，就要小心啦。我好記得有一個落意見嘅人咧，喺呢度落過嘅，我記得咁樣。咁真係個比特幣過咗8萬，再過少少啊，真係開始就回落咯喎，真係咁樣。所以有陣時就話，你如果同我相反意見嘅話，我唔會唔聽㗎，我都會吸收嘅。可能就咩啊？你可能個意見都係咩啊？亦都講真啦，亦都係因為嗰個可能網友啊，應該或者係舊生，我唔知道係咪？我聽咗嗰時候，我先有戒心嘅就對個比特幣，即係當佢過咗8萬之後，過咗3次問咗3次價錢，佢都唔可以突破8萬2咧，我就開始小心咁啊。所以咧呢一個我都要多謝嗰個人講法，因為佢係咩啊？係警醒咗我，做人真係冇可能咧係咩啊？永遠都咁叻嘅，一定要聽人意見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等於而家咁樣嘅情況裏邊嘅話，我某個程度釋放咗啲負面嘅情緒，都係聽咗人意見就唔應該咁樣。但係問題話，我都係嗰句，即係話而家呢個情況，我哋冇辦法，我哋唔可以唔去思考呢樣嘢，去做一啲防風功夫，一定要嘅咁樣。咁而萬一真係喺而家呢個階段，譬如話好多樓市唔係咁嘅話咁樣，咁如果你做咗一定嘅防風功夫嘅話 ，OK 啊咁樣。譬如話好簡單話，我而家買樓。都驚驚地嘅咁樣，不如咁啦。我如果買千5萬嘅樓，不如唔好啦，唔好買咁多啦。同老婆商量下，唔好買咁大住先啦。我哋要小心啲啊，咁樣買1200嘅咁樣，即係可以咁樣諗啊嘛，係咪？即係好多嘢我哋可以咩略為調整 OK，即係都係我以前有個，即係如果大家有補習嗰陣時補習嘅話咧，早期年代上世紀90年代有一個阿叔嘅，你記得佢就教咗好多嘢，其中一樣就話，佢話林 Sir。聽意見一定要聽，但係冇話一定要聽晒人哋嘅。可能你而家由呢度做到呢度，做到呢個位啦。其實盡咗過份，聽咗人哋講，可能咧拉翻過嚟呢個位嘅話，咁就最好啦，係嘛？我哋咧聽意見，我哋聽意見都係咁嘅啫。我講嘅嘢，梗係唔係啱晒啦。但係你可以聽一聽，吸收拉過少少嘅話，嗰個係咩啊？可能就係咩啊？最好嗰個 solution，係咪啊？冇話全部聽晒嘅咁樣，所以變咗樓市嗰個睇法，我好驚加息週期嘅話，就係驚去到呢一個頭先嗰個情況。咁樓市想升嘅話都幾難嘅，其實係咪啊？因為有數得計啊嘛，係嘛？咁高息嘅話，我擺喺銀行收息，收定期翻嚟嘅話，我擺落去租金，我白俾你又如何啫？係咪先咁樣？我仲有錢賺嘅話，係咪？咁我驚咩？係嘛？係要煩要搬屋啫，係嘛？咁樣，即係呢啲就自己諗一諗點樣令到你自己可以咩打遊擊咁樣方便啲啦，係咪咁嘅樣？係啦，咁所以變咗呢個係我自己嗰個嘅睇法，咁大家咧可以吸收下好啦，唔係投資建議啊，純粹係自己個人心路，同大家分享下㗎啫。